分，有冇30分？加埋有3分。35。即係加埋35分。喂，射唔係咁急射啊！乜都冇做啊，射咗。喂啊！我呢個位置就冇俾咁大反應嘅。打 friend 底。唔得，唔得。你不計日啊？入埋，換人。喐幾多球籃板啊？有冇？冇入啊！成功！我哋啱啊，射得好呢個。過嚟啊，停咗先。冇入㗎嘛？我好難睇嘅。佢冇開波。好有勇氣，女識講，女識嚟過。OK。嚟過。翻嚟。37、34。你定住先等我兩場。嚟開。我兩場叫啲球員唔好踩界喂。又增加8分啊！哇，打唔到㗎！佢坐咗加8分喎。呢10幾分啊！佢而家幾多分啊？大概。通類估計20幾，你到30。你3分喎原來，爭3分嘅，女場爭3分。上埋上。嚟啊！揾一個隊，揾嘢啊兩個。5分50。嚟咗先啦，唔好唔使帶㗎。買車。而家考。仲未行到30，因為仲未考筆試。掟。你搞嗰啲安穩到1/4考車。我考車都唔考車。
借錢嘅意思係咁借都會儲啊嘛。我會18歲，我17個。冇乜時間。我30年，送2個鐘俾我。我30年送咩俾我？我30年送咩俾我？講笑，送2個鐘俾你有咩問題？我30年送咩俾我？喂，換人。時間唔講到。4分半。時間地4分半。而家幾多啊？邊間茶小方糖冇啊，因為最近係呢間同埋你要佢未閂嘅話，即係我同你講啫。你得唔得？我食啊，小方糖。好食就好食。香港冇咩糖水食，如果咪出翻去坑口或者喂，坑口有間好多咩？喂，買一啲。好撚多着10條褲，真係。呢間啊？好似，哦好啊。哦，咁我還好喎，我覺得。你等入去。咪真係咁傻，咁我梗係唔會啦，黐線我入去。呢架車係你特別點喎？好撚勁！好難，哇！佢呢度全部。喂！有乜搞呀？齋影相。考完 DSE 推波，推咩啊？我黐條3蚊線啊！哦，識唔識啊？你考攞唔到波㗎，喺 ICT 我轉走咗最後。幾高啲啊？幾多幾多？高啲攞咗波先。卷二早走，我都係卷二早走喎。你諗啊？卷二9個字走咗，因為我趕時間。嚇？唔係你為咗我做晒嘅，但我真係趕時間。唉，咁你都幾撚勁喎！即係咁樣啲考者先覺得趕時間走。趕時間。喂，如果大家有時咁講，如果身體有咩毛病，你做手術，醫生快啲趕時間走㗎。係啊。我醫生會俾你5分鐘時間。喂，唔係咁你做手術。收3分。即係咁講。係啊，我9個字走咗。嚇，咁你都幾多？我做完之後，我 friend 出面等。邊個揾你吹啊？嗰個咩 friend？係咯，又唔見你揾我嘅。關你人揾你啊！你點唔接啫嘛？街。喂，我而家純北我而家努力考翻輸啊3分咋，3分仲有2分鐘。咁我都唔識。我炒兩頭可以。吹得到㗎㗎。喂，咁話晒我而家2分鐘。都睇咗幾多波啦，收好難。即係37比39，巴西領先。都有睇波咯，但係41咩？我買41個啊！我真係唔識。哦，sorry，41啊，sorry，我嘅。我成日因為咧，屌我成日，因為點講咧？即係我個人咧，成日屌啲相面發生啲咩事唔記得咗，即係可能我會成日唔記得咗啱先邊即係你記啦，即係人哋邊個收啦，你講係啦，識個人，個人要氹啲 WD 嗰時咧，有啲棘咯個人。會動。1分想20。着唔着衫啊？有3條你又你又着咗？打到，係啊，撞埋佢。着唔着？呢條。咩兩飯38。但係你唔好向後跌啦，件衫我驚跌下我要做。你配呢啲頭髮。啊？邊個叫你？翻嚟啊！機車嗰種啊？啊！佢限制咗我。40。係冇變過個分。評標你計啦。評標啊而家？你1分鐘都唔評標嚟嘅。低先知啊？我另外嗰啲時間。30。幫佢喂，幫佢，唔打，唔打啦佢話。喂，回防佢。我 fans 15秒。抵輸。抵輸啊！10秒。6秒。
暫停暫停。我完全唔記得咗喐個 cam 喎。啊！我想講我14分啊！喂，你信唔信佢一定諗唔到戰術佢而家？都冇戰術嘅。係啊！過嚟，講兩句你先，講兩句先。你唔好篤爆啊！大家盡情打埋呢6秒。喂，你如果正路應該捉上去如果佢諗住叫佢4個企埋喺嗰個罰球線嗰度之後分散走開咗，冇得跑。佢分散無啦分散走開，咁有啲人唔知佢去邊。真係肥咗喎！好閪肥點樣有唔係食啲機喎。唉，走啊！嗰啲人好笑啊！多用報道。6秒，多用報你唔驚我嚟講你阿哥？喂。多用報道。時間啊6秒啊嘛。係啊，6秒。完啦，因為。藍色開波。慢慢練出嚟。幾好笑喎！你做嗰半少少直播。拜拜，謝謝。撳掣。夠鐘。